好啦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日 Ultra 即係同大家 DIY 乜嘢呢？今日想同大家 DIY 下點樣裝車 cam，就係裝一架 Honda Jazz 2008年款嘅。咁我哋今日會裝呢，就係呢一部 iVolve X9前後車 cam，係啦，前後都係高清嘅。咁我哋睇睇個盒入面有啲咩先。打開呢，我哋見到呢入面呢就有機啦，主機一部，係啦，尾車 cam。咁主機就係咁嘅樣嘅。呢一部咧就係尾車 cam，咁同埋咧你見到咧右上角呢個位咧有張記憶卡係跟埋嘅。咁呢一盒裏邊咧就裝住一啲電線嘅，好啦，就係咁樣嘅，開咗出嚟。咁入面有電源線啦，同埋信號線嘅。個信號線就包括前後車 cam，咁同埋你見到入面咧都有一個貼喺玻璃上面一個貼紙喺度嘅，同個掹喺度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將張記憶卡拎出嚟，插入部車 cam 入面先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步咧就將個車 cam 就黐喺擋風玻璃同埋尾玻璃嗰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馬上去。好啦，咁我哋個擋風玻璃咧，咁我哋首先就預計會黐邊個位啦，將塊玻璃清潔好佢，係啦。將啲塵啊、污糟嘢抹乾淨晒，油脂去除晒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喺翻頭先嗰個機盒裏邊啦，個線組嗰度啦，攞翻嗰個雙面膠紙貼咗出嚟。然之後咧就套上主機嗰度，係啦，對清楚我哋要貼邊一個位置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去貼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哋有多個朋友幫手嘅話咧，咁佢喺出面幫你望一望咧，咁你就可以咧肯定嗰部機咧係貼到你想貼嘅位啦，同埋咧係水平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咁樣貼啦。咁同埋貼嗰陣時咧，我哋想提提大家咧，就記得咧要唔好遮住駕駛嗰陣時嗰個視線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睇啦，黐咗之後個位置咧，我哋就收咗喺擋風玻璃嗰個同埋個倒後鏡之間個位置啦。咁啊，絕對唔會阻住駕駛者嘅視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車尾啦。好啦，車尾咧，咁一般嚟講嗰個 cam 咧，我哋都係會放中間最高嘅。咁但係由於呢架車咧就有個高置嘅避力燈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裝喺個避力燈嘅中間位下面嘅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啦，要將佢清潔好晒啲油污啊、塵啊，然之後咧就貼上去。又係嗰句啦，make sure 咧係成水平嘅。好啦，貼好晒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走線嗰一部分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個線組嗰個袋嗰度攞翻兩條電線出嚟啦，一條係電源線，一條咧就係信號線嘅。咁我哋首先攞條電源線出嚟，就插落去前 cam 嗰個圓形個窿嗰個位，就係咁。然之後咧就攞前後 cam 嗰條信號線，咁呢條信號線咧就已經包埋電源嘅。咁大家可以咧揾翻呢條線咧，呢條線嗰兩個頭望一望嘅，你會見到咧係唔同嘅，一個咧係曲嘅，一個係直嘅，左邊個係曲，右邊個係直。曲嗰個有個黃色 label 寫住係前嘅，咁廠方都好細心啊呢方面。咁我哋將曲嗰個咧插落前面個 cam， 係啦。咁你會見到 micro USB 個位嘅，咁其實唔會插錯，得一個啫，插入去。咁因為佢曲啊，所以咧有機會咧你係插得辛苦咧，就可以將部機褪出嚟，咁一插上去咧就會方便少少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插完晒呢兩條電線啦，咁我哋就會走天花，係啦，經過天花呢個邊，然之後咧 A 柱走落去下面 fuse 箱就係電源線啦。然之後咧前後 cam 嗰條信號線咧都係走天花呢個位，去到 A 柱個位咧，然之後咧就經過門拱，係啦，跟住咧一路咧走去車尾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首先咧將嗰條咧門邊膠鬆咗出嚟先。然之後咧拉開嗰啲咧膠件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咧已經咧嗰個門框已經有條電線嘅，嗰條咧就係泊車 cam 條線嚟嘅。
咁我哋唔好理佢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做我哋嘅嘢，就將條電源線同埋嗰條信號線咧就收去天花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手指收到就收啦，你收唔到咧，你可以揾啲工具嘅。咁唔需要買㗎啦。其實你用翻屋企一般你自己啲信用卡啊，或者嗰啲飯盒啲膠刀咧，係啦。咁你只要唔好理嘅話，唔好戒爛嗰個縫咧，咁就 O K 㗎啦。收上去。咁呢兩條電線咧走上天花，你會見兩條啦。咁每條屌揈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就會用呢個索帶將佢索住，管埋一齊。咁有啲朋友咧就會用電線膠布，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咁建議用電線膠布啦，因為電線膠布咧，首先你而家咁樣翹又係好難翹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將來拆咧亦都會黐手黐腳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用索帶嘅話咧，就會好好多啦。索帶你可以隨時幾時剪都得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車，我有陣時我都唔索添，因為咧方便將來咧拆出拆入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咁一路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只要拉翻直靚仔咁就 O K 啦。咁啊收好，然之後咧就走落去，係啦。經過呢個 A 柱係啦走，咁另外一條咧就信號線咧就經過 A 柱係啦，跟住個縫頂嗰個位走啦。好啦，咁電源線收完，咁而家繼續走條信號線去後邊啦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由 A 柱跟住咧個門拱一路咁樣去收埋去，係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你如果咁樣攝得實咧，咁就咁攝。如果攝唔實咧，你會發現咧嗰個縫咧同個車架咧中間咧係有啲快插膠件嘅。咁中間有條罅，你可以嘗試將嗰個電線咧係揾呢一個膠嘅快插碼咧去固定，幫你掹住佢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嗰條電線咧就穿過條 B 柱通過去，係啦。通完過去咧，就可以咧一路拉到去車尾嘅。咁如果你唔懶嘅話，其實最正常嘅方法咧就係甩咗個膠件，咁啊最易走嘅。咁但係因為呢條罅比較大啊，咁我哋一般嚟講咧都可以咁樣穿得到過嚟，係啦。穿完之後咧就拉，係啦，一路拉。好啦，咁啊大致上拉好咁就係啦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再咧去咧尾門個位置啦，差唔多到啦，係啦。咁去尾門之前咧，將條電線收翻好，將嗰條門嘅防水膠咧裝翻好佢先，咁就唔使再翻手，亦都唔需要再擔心會跌翻落嚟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搞掂啦，咁去車尾啦，係啦。車尾咧嗰個尾門個位置咧，同前門一樣啦，都係會收喺縫同個車架之間啦，係啦。咁收咗個門同個車架之間咧，咁你會見到啦。咁嗰條信號線咧，我哋就經過咧 C 柱呢個位，係啦，攝落個膠件嗰個位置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就一路走到去車尾咁樣嘅。咁啊，攝，係啦。咁攝完之後咧，我哋又係裝翻好嗰條門邊嘅防水膠邊先啦。好啦，咁搞掂啦，就去車尾啦。好啦，車尾啦，嚟到車尾嗰條線嚟到車尾，咁一般點做咧？咁其實咧，如果 DIY 嘅朋友啦，或者出面有啲車房咧，佢哋比較懶惰嘅話咧，係啦，或者唔識嘅話咧，佢咧就會走喺嗰個尾冚啊。呢個係五門揭背車啊嘛，喺揭背嗰個位咧就咁吊揈，揾嗰個門嗰條防水膠邊夾住佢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知道啦，如果咁樣夾住佢攆上去嘅話咧，第一肉酸啦，係啦。第二咧，佢夾住你個門不停咁樣開咧，喺度摩擦咧，嗰個位咧就會好容易爛。爛咗之後咧，咁你個尾 cam 咧就冇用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做法咧就會跟翻好似即係原廠啲正規電線咁樣，經過車架同埋尾門之間嗰條膠喉通過去，咁就有靚仔，亦都唔使擔心條電線咧開門開得多而令到佢有損耗損壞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會通啦。好啦，我哋用大概10到20分鐘嘅時間咧，就將佢通好啦，就會通到而家咁嘅情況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由車架啦，然之後通過嗰條膠管啦，就屈咗上去個尾冚，
然之後尾冚個頂嗰度咧就走打橫，走到去中間嗰個高智避瀝燈個位就將嗰條信號線咧就捐咗出嚟。係啦，咁捐咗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咧插翻去嗰個尾 cam 嗰個插頭啦，然之後將多餘嘅電線收翻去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個高智避瀝燈咧就裝翻好，咁就搞掂啦呢一 part。咁搞掂呢一 part 之後咧，係啦，咁我哋梗係要收翻螺絲啦，插翻個避瀝燈嗰個電源線嗰個插頭啦，做好晒啦，係啦，最後係咧。將個蓋吸翻佢，係啦。咁呢度咧我都反轉咗，所以要再反翻轉佢，咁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將咧嗰條咧膠管咧防水膠管咧，又係塞翻去個尾冚啦，係啦，同埋塞翻去個車架咁嗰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將車門嗰個 C 柱 D 柱咧嗰啲膠件咧。拍翻好佢，同埋咧將嗰條防水膠邊咧都係咧收翻好佢，咁咧走線呢一個部分咧就完成咗啦。完成晒之後咧，咁我哋下一 part 咧就要去到點樣去駁電接電啦。咁接電咧，我哋會喺呢一個司機位啦，右邊啦，你見到有呢個冚嘅，將佢拆咗佢出嚟，拉出嚟就 OK 㗎啦。拉咗出嚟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個 fuse 箱，係啦，照一照俾大家睇睇啊！就係呢一個又紅又黃又藍又啡咧，嗰個就係 fuse 箱嚟㗎啦。比較近鏡，大家望一望先啊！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個電源線咧接呢個位咧攞電，咁就可以咧成功去接著我哋嗰個車 cam。咁接邊個位咧就可以睇翻隔離個表啦，就會話俾你知想攞邊一個位置嘅。咁個車 cam 嘅電源線有3條線嘅，紅色、黃色同黑色3條嘅。紅色同黃色咧都係俾電佢嘅，係啦。紅色就 ACC， 黃色就 VCC， 黑色咧就係底線。咁咧，如果你分開接好晒 ACC、VCC 咧，呢部機咧就有停車監控呢個功能，即係停車可以幫你咧繼續錄影嘅。咁但係我咧就擔心部車停喺度成日錄影咧，就會用晒啲電，咁所以咧我將2條電線咧就接埋一齊喺煙插個位個 fuse 位度攞電。咁我哋攞完電就係頭先啱啱指嗰個位啦，然之後咧就將條黑色底線咧就接上 fuse 箱呢一個螺絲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咧就即係電梗係要有正極有負極啊嘛，將個負極就接去螺絲呢個位。咁我哋而家駁一駁先啊！咁喺駁嘅途中咧，可以講講啦。咁如果啲朋友好似我擔心架車，即係成日停喺度少用車，係啦，咁然之後扯乾嗰個水電池嘅話咧，咁都可以用我呢個方法，將2個電線接埋一個同一個接位，係啦，即係着車嗰陣時咧先至錄影。咁其實大家可以諗幾個方法啦。第一個可以接收音機嗰粒 fuse 又得啦，接嗰個車窗又得啦，接嗰個煙插位又得。咁呢個視乎翻你哋自己嘅喜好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唔想次次熄車馬上就會冇咗錄影嘅話咧，係啦，即係譬如可能你哋成日坐喺度等人咁樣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考慮接呢個車窗嗰粒 fuse 嘅，因為而家啲車咧停咗車咧就唔會馬上去 cut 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所有嘢都接好晒啦，係時候試一試部機 O 唔 OK 啦。好啦，扭一格鎖匙，咁就已經有電到。咁啊，見到啦，部機已經有電源到啦，兩眼燈都着咗。然之後咧，佢會咧撈一陣間嘅，即係會行一陣間，直至到咧你會聽到咧佢講呢一句。聽到佢話 start recording 咧，部機咧即係正常錄影操作緊啦。咁就已經完成啦。咁我哋往後咧就只需要咧將你要紮嘅線紮翻好啦，將頭先個 fuse 箱個蓋冚翻埋，咁就搞掂啦。咁我哋睇睇我哋今日完成咗嘅情況係咁樣嘅。咁由於我自己車啦，我方便，所以我唔將嗰條電線收好啦。咁由天花啦，經過咧門拱啦、B 柱啦、C 柱啦，條電線咧去到尾箱個冚，咁就去到後面嘅車 cam。咁今日呢個 iVolve X9 嘅安裝示範咧就到尾聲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咧，請俾個 like 我哋。
或者係 subscribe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以後嘅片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係想買呢一部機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喺下面個連結咧就可以聯絡我哋。好啦，咁下次見，拜拜。